我哋今日咧嘅主題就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咧 testimonial 即係一個見證，一個正面嘅見證咧，對於我哋喺 BNI 有咩幫助嘅。咁一講開，其實 testimonial 咧，其實我哋日常生活中咧，唔好先唔講 BNI 先，日常生活中咧都有好多例子嘅，就好似我哋去假設我哋要去尖東食飯，我哋咧真係可能會去揾下，咦，究竟 OpenRice 會有啲咩人係推薦咗一啲餐廳，咁其實我哋就會去 take 一個 reference，究竟我哋諗緊間好唔好？我哋去旅行，我哋除咗會問 Alan 啦，咁亦都咧可能去到外國又會睇下，咦 TripAdvisor 呢間餐廳好唔好食咧？嗰間酒店好唔好啦？或者去邊個景點係最好睇啦？咁呢啲都係靠口碑去傳出嚟。咁呢個亦其實亦都係啦，即係就係睇翻可能有10個朋友去過一間鋪頭，咁佢有8個覺得嗰間好正，好值得去喎。咁我哋就咁都好，不如下次 weekend 就去。咁呢個就係其實都係生活中嘅 testimonial。咁而喺 BNI 入面咧，其實亦都會啦，因為我哋咧正咧亦都係做緊口碑生意嘅。咁都要先講一個原來 testimonial 一個喺 BNI 入面一個 history。最初咧，即係頭先話喺1985年成立嘅時候咧嘅 BNI 嘅會議咧係冇 testimonial 呢一個環節嘅。咁喺一路都係講，一陣如果嘉賓未清楚，一陣議程14就會睇到啦。咁就係有啲咩 referral， 如果冇咧，佢哋真係會 pass 嘅。咁直至到咧就有一次有一個隻醫咧就同 IPMiser 講：咦，我好似好耐都冇收過 referral 喎，咁有啲咩方法咧？咁然後 IPMiser 就同佢講咧，你試下去做一個 free 嘅 initial consultation， 即係free 一次嘅診症咁樣啦。咁佢就喺40秒介紹嘅時候咧就講啦。咁然後咧但係咧佢話 free 都好啦，原來咧全場咧有40幾人咧都只係有1個人話去 visit 佢嘅。咁但係咧好嘅就係咧，原來咧佢 visit 咗啦，1個禮拜後咧嗰個人咧佢起身議程14嘅時候講咧就話：我今個禮拜咧係雖然係冇 referral， 但係咧佢有啲嘢想講。咁佢就講咧就話：哇，去咗呢個隻醫度咧就睇咗佢嘅，知道佢有幾啲設施有幾好啦，識得啲咩嘢啦，照咗個 X-ray 啦，幫佢做咗啲乜嘢啦，然後佢原來有7年嘅腰痛都已經完全好翻好多啦。咁之後咧 IPMiser 咧就諗到啦，就話：其實原來 testimonial 對於我哋嘅生意咧喺邊一樣嘢其實都好緊要，就係去傳一個口碑。正因為嗰次之後咧，其實喺嗰個 chapter 入面咧，亦都有好多其他嘅會員咧都揾嗰個證人。咁所以呢個就係 testimonial 嘅威力。咁好啦，我哋就今次咧亦都會講下點樣係為之一個好嘅 testimonial 啦，點樣可以俾到一個好嘅 testimonial 咧嘅見證咧。咁呢度有3點嘅，其中一個咧就係要 focus， 佢就講到咧每一次咧唔好俾多過1個正面見證，即係譬如我今次就話我嗌過睇下，咁我譬如我話我今次去睇咗 Alan 啦，好咗好多啦，咁之後咧就講1個禮拜講一個 focus 咧就夠啦。如果多咗咧，其實反而會分薄咗，令到嗰個見證嘅力量咧減低咗。咁另外咧就 specific 同埋講一啲事蹟啊，應該咁講。就唔係話佢嗰度好靚喎，裝修好好喎，或者係用咗一啲好靚嘅傢俬，即係唔係嘅，而係其實佢有啲咩細心嘅嘢做咗啦。佢服務又同其他有咩特別啦？幫到啲乜嘢啦？咁呢個係佢分享翻一個親身嘅經驗咧，就好緊要。咁呢個亦都就係講緊啦，一個親身嘅經驗就好過係講好似邊個睇咗就話去過食一餐飯就幾好，而係真係自己去用過一個 service， 就會覺得去由心而發去讚賞一個會友。咁係啦，咁呢度咧應該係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。咁大家亦都去善用下一個正面見證去幫大家嘅會友去做更多嘅生意。好，thank you。